可以8成9成都係藝術嘅。但係有一段時間我係全程工作嘅，咁你話邊樣好？我2日都會出到作品出嚟嘅，即係都係香港嘅社會，你個客揾我，佢俾錢我做好嘅呢單作，中間我滲入少少我嘅藝術，我覺得係應該嘅。但係你話係咪藝術？我又唔承認係藝術嘅，係我中意嘅嘢啫。譬如你晏晝好多時間俾你去拍嘢，俾你去諗到一個好好嘅 shot，好好嘅表情，咁有時間就係藝術啦。即係可能個 shot 好藝術，係啊，我要好有 mood 咁樣走，同個沙咁樣飄，我先至覺得係靚嘅，咁我就收貨。但我就如果冇時間嘅話，我影個 shot 就走。如果用時間嘅層面嚟分，就可能分到咯。如果唔係時間上，好難去釐定。你有時間俾我就。如果我哋個範疇係講緊 wedding video 嚟講咧，咁要加入藝術嘅元素，你要當係一個 documentary。應該係 fire art 定係 documentary？係啦，冇錯啦。wedding video 我哋某種程度上，我哋都係要去記錄咗當日發生嘅事啦，都某程度上一條 documentary 啦。咁所以我哋要睇下我哋點樣睇 wedding video 呢樣嘢係一樣咩嘢？你用嗰個方法就係我點樣將條片變成 documentary 同埋 fire 啊嘛。其實 documentary 花係花嘅，兩樣黐埋嘅。wedding 如果佢要花，咪拍 concept video 咯。如果你 on day 就 on day 嘛，即係你要坐高鐵定係坐火車，你自己揀咯。但唔可以，我想又有火車又有高鐵喎。我覺得係個出發點問題。即係譬如舉個例，啱啱我上個禮拜影咗個孖簽，成個 shot 影住個新娘行嘅，咁由佢行咗喺出邊企喺度未 ready 個表情點樣轉變，一路行入嚟，忍住啲眼淚，又笑又喊又笑又喊，我自己好滿足嘅。我覺得成個 shot 好靚嘅，我覺得一個好靚嘅安塞，即係我自己好自我陶醉。咁我 send 咗俾個客，咁個客都覺得好靚，咁但係佢就唔中意 beginning 嗰陣時，即係其實我就因為我未剪嘅裏邊，我就咁揀咗個 shot 嚟嘅。我覺得開頭嗰個 opening 佢企咗喺度，個樣好唔集中，嗰個樣係好表達到佢嘅 moment。但係其實佢係啦，佢係唔中意。咁你問自己，你會點處理？如果你覺得我堅持要擺落去嘅，定係你會就咗個客，我會剔走咗嗰可能你哋3-4年。咁呢個係你自己個態度咯。即係我諗作為一個藝術家係有自己堅持嘅。我覺得呢個我唔會因為佢俾咗錢而跟住我就要呢度我覺得個鼻應該高啲喎，咁我就咁改咗佢。佢有自己執着，個客 buy 佢係 buy 佢個成品咯，唔會 challenge 佢咯。但係調翻轉我哋就我咁睇啦，始終都要顧個客，即係你明知女仔係唔中意你低炒㗎嘛。咁呢個係自己嗰個睇法，點樣去平衡呢樣嘢？但係你點解會？其實你係咪嗰下陶醉完，你特登 send 俾佢睇？唔係，因為我同佢講過，我好中意佢孖簽個嘢。咁但嗰時想俾佢睇到。個 product 未開始。未嘅，我淨係勾咗個 shot 俾佢睇，我真係未睇。我俾佢個 version，我會 cut 咗佢。會有嘅。你自己陶醉嗰個，我自己陶醉嗰個會留喺度咯。其實佢可能會未必隔咗4-5年或者10年之後，佢會同我講 Freddie，你有冇個 shot 啊？我想要翻。即係呢個係我自己睇。係嘅，呢個係個時間個層面。係啦，我成日都講每個人年紀睇嘅嘢唔同。係啦，因為你嘅經歷唔同。邊一刻可能嗰一刻佢覺得唔係，到咗某個年紀覺得喂依刻我好中意嘅，所以我覺得好難控制。即係你睇翻你自己10年前嘅片，好藝唔藝術咧？哇！真係好藝術啊！藝術到其實好難去定義啊，我覺得，因為你自己覺得藝術啫，個客唔覺得嗰樣係藝術嘅喎。可能有啲客覺得你啲顏色古靈精怪，或者搖來搖去，我嗰啲唔定嘅 shot 咁樣，咁佢可能覺得完全唔藝術嘅喎。但係你自己可能覺得好藝術嘅喎。即係嗰個每個人嘅定義唔同。係啊，其實我哋可以係啦，即係可能。影嗰個覺得我啲嘢一啲都唔藝術，但係我哋睇落去可能好藝術㗎。即係有啲人覺得超慢 slow motion 得升上嚟後邊啲煙升起，佢就覺得呢啲叫藝術。但係其實冇定義㗎嘛，唔知㗎嘛。咁係啦，可能有啲人覺得好啡色係藝術，有啲人又唔係，有啲人我覺得黑白係藝術。咁個個人都即係我覺得全條片都係 Steadicam。全日都係一條 highlight 咁樣樣，我覺得係藝術啦。係一個 Y 縮影成日。即係有啲人又或者可以，又或者可以試下一 take 影咩嚟嘅，成個一個 shot，咁好藝術啦呢件事。但係佢個客可能唔會理解你嗰個呢個，即係你覺得藝術，佢唔理解你個藝術場面。自己心目中點樣去理解個婚禮咯？係啊，咁你理解得到你個婚禮係
你自己嘅腦海入邊有啲某一啲畫面或者有啲位係應該會係點嘅咧？咁你會去專注去留意嗰啲細，所以我就係用個即係自己個心覺得分享係啦，即係個分享應該係點樣嘅，咁就自己去捕捉翻。呢個 shot 係咪真係好藝術？其實我冇諗過，係啊，即係咁講咯，我覺得係會係因為我去點樣去表達翻條片出嚟，即係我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就係咯，即係可能就係所謂嘅藝術啦嚇，真係唔知啊，真係你點樣去表達咁，然後個客人中意你個表達嘅方法，咁就係咯，即係佢中意你嗰個 sense 咯。都冇真係冇話點樣藝術嘅，不過我就會係真係好覺得係好似講故仔咁樣，我都係覺得係即係拍婚禮係比較上 documentary 啲嘅。我好想試一次係即係笠個高號頭盔，即係自己嗰啲叫第一身視覺咁拍一個咩？即係我自己好想係有一個咁嘅，即係我當我自己結婚啦，我想收到一個係咁嘅 video，即係我會覺得係好藝術，但係即係正常你俾錢 join 你嗰啲人，咁會覺得呢樣嘢係藝術啦。咁但係係咯，即係係我都唔知想講咩。我明喎，我都明啊，即係我覺得藝術，我哋結婚都係係咯，因為我即係嗰樣嘢係好 live 嘅，即係我會覺得我如果可以抽離喺嗰件事，因為我真係諗過，我到最後唔係放喺我度，放喺我女度嘅，我係諗過嘅。我話我嗰日我就係、我未必係笠住嘅，但係我會點樣用我隻眼去望佢咯。但係全部都係我會問佢，因為我已經諗定，我女12歲啦，真係我日日都係諗下第日佢畢業我會咧就咁，其實 OK 㗎，我覺得。我想睇到成件事。係啊，即係喂係我嘅，我想睇我隻眼望到佢而我唔使講俾人聽㗎嘛。但係你話係咪藝術？我覺得係。可以，其實我都覺得係藝術嘅。但係即係譬如我哋喺香港拍 video，始終係有個標準，即係點都要整齊，有部機咁拍翻晒成件事。所以又啱啱頭先嗰個問題就係商業同埋係唔緊要啊，係咪呢個問題？下一個 job 就安排你咁樣做咪得係嘛？係啊，可能你抽到好多 shot 俾你㗎。係咯，就咁啦。無論係 wedding 上面定係你做啲 commercial video 上面咧，都有好多嘅限制喺度。即係好似你頭先講緊，你話自己第一身去睇自己個女點樣成長啦。咁我睇過一條片喺日本嘅廣告買嘅車嘅。咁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睇住自己個女一路咁每年喺度大咧，其實嗰條片係好好睇嘅。但係你試下將呢個咁嘅 idea 擺翻喺香港嘅廣告片裏面做，應該就唔會擺嘅。佢覺得你嘥好多錢去做呢件事啊。唔係咁你 wedding 就製造多咗。咁如果你係拍一條廣告啊，一啲 commercial 嘅片，你就好容易可以表達。又係 concept video 啦。係啦。其實頭先講嗰樣嘢，其實可以已經係放喺 concept video。講你 wedding 之前，或者你諗緊嘅嘢，就係呢樣嘢已經可以掉晒落去啦。所以你就主力做。係啦，所以最重要。我覺得一路香港嘅傳統就係結婚影 pre-wedding，跟住上機就影相，跟住咧飛機就影相，再加拍片咁。咁但係 pre-wedding 咁而家都開始有嘅，有啲 pre-wedding 我將佢哋新人嘅故仔擺落啲相度啊咁。咁但係其實我覺得而家會唔會有趨勢就係因為而家我哋即係 video 質素越嚟越高啦。咁你講嗰樣嘢就，如果你真係想要藝術嘅多啲天馬行空嘅嘢，即係會唔會拍啲 concept video 咧就會其實容易啲攞到嗰樣嘢咯。頭先講嗰日 documentary 你諗嘅嘢係之前嘅嘢㗎嘛，之前你可以有準備去拍你中意嘅嘢。可以係天馬行空。係有天馬行空，好多天馬行空嘅，其實我都好多呢啲嘅。咁啊，你嘅 footage 其實點樣諗都得，不如試下創作樣嘢，係咪擺之前做？即係藝術嘅嘢可以發生嘅。